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咧啱啱咧就掛咗8號風球咯喎，咁咧我買咗好多餸啊，聽日咧就唔使買餸啦，聽日由得佢打風啦。咁咧嗱，今晚咧我就想同大家即係分享啲咩菜式咧？大家估唔估到啊？我有啲乜嘢啊？擺開晒架步啦，咁有冬菇啦，浸緊下邊嗰啲咧就係呢個係金華火腿嚟嘅，金華火腿片切薄咗，而家浸緊咁浸咗大概10零20分鐘噶啦，咁浸佢半個鐘頭到預算嚇。咁今日到底整咩餸啊？古法蒸東星斑或者係即係古法蒸魚啦咁樣嗱，咁所謂嘅古法咧都有好多種嘅，即係好多種做法嘅。不過咧萬變不離其宗咧，就一定有咧金華火腿同埋冬菇呢樣嘢。咁點解叫即係古法咧？或者點解要咁樣蒸咧？因為我買嘅係冰鮮魚嗱，今日咧我就買咗呢條魚咧，大概10兩到啊嚇。咁咧嗱，大家睇下，咁唔係好大條嘅啫。咁其實咧就食魚嚟計啊嚇，其實咧就唔可以太重 ，OK？ 太重嘅話咧，咁其實咧就唔係好，我自己覺得啦，即係個肉咧就會變鞋嘅。咁通常咧我自己譬如話我自己屋企嚟講嚇，通常買呢啲斑魚咧係唔會超過1斤嘅，或者係剛剛好1斤鬆啲啦。如果譬如話我哋家庭聚會人多啊嘛，咁我寧願咧就買2條10兩，或者買2條即係11、2兩到啦，咁樣嚟俾大家都有得享用。但係咧我就一定唔會買大魚嘅，因為咧大魚咧相對地佢會比較鞋啲啊。咁我窮啊嘛，又想食東星斑，咁所以咪食冰鮮魚咯。大家應該如果成日行街市嘅話，都見到咧好多東星西星啊嗰啲，即係嗰啲魚賣嘅，嗰啲斑賣嘅。咁其實幾好食㗎，如果大家識整嘅話。咁東星斑嚟講咧，因為個肉咧就比較嫩一啲滑一啲，咁所以就適合攞嚟蒸啦。OK， 咁點解會加咁多淋糝嘢？如果佢唔係冰鮮魚嘅話咧，我梗係清蒸啦，係嘛？冰鮮魚嘅話咧，我哋咧就需要係去加啲材料落去。咁主要咧就係冬菇同埋金華火腿。咁點解叫古法啊？因為以前咧，除咗係即係即撈即食之外咧嘅海邊之外咧，其實內陸咧想食到魚咧就好艱難嘅。咁咧就古代咧就發展咗千奇百怪各種嘅即係魚嘅食法，但係都唔係新鮮嘅食法。譬如話桂花魚啦，即係所謂嘅決魚啦，最出名嘅梗係安徽嘅咩臭決魚啦，都係其中一種食法。OK， 好冇？咁咧都係其實都係屬於即係鹹魚啊，或者冰即係鹹鮮嗰類，即係醃鹹咗之後，再等佢發酵，跟住然之後再整。咁以前就係古法就係咁樣。咁其中咧一個古法咧就係利用呢個金華火腿同冬菇嘅味咧，就掩蓋呢條死魚嘅臭味。OK， 咁當然唔會臭啦。我哋香港就算即係死極都有個譜臭極都有個譜咁但係都需要處理嘅。嗱，我先處理咗條魚先咁講完歷史嗱一如以往咁咧就我嗰條魚咧就要先做嗰個清潔先，跟住然之後除腥其實咧，大家如果有跟過我做嘅話咧即係跟過我嘅除腥大法去做嘅話咧，咁大家其實咧就已經係即係領略過。唔好意思因為我要抹手我要俾大家睇下我點樣洗魚。OK， 嗱，咁洗魚就好簡單嘅啫，攞隻手咁樣順住佢嗰個魚身咧就掠佢咁咧，只要咧掠到咧就係佢嗰個表面咧，你隻手感覺到佢乾爽咧，咁表面嗰啲魚潺嗰啲魚血各樣嘅細菌咧都即係都會係大量減少嘅。咁嗱，跟住然之後，大家睇到，咁我又要捽下個魚肚啦，咁將個魚膜啦、魚腸啦嗰啲全部掹晒佢出嚟啦。OK， 咁呢個咧就係除腥嘅第一步嚟嘅。呢個即係古法蒸東星斑啦。其實咧
就可以作為呢個節日菜用嘅，又有啲睇頭啊！但係又可以平嗱。咁我而家今日咧，我就係買呢個係冰鮮嘅。咁但係其實咧，最佳嘅又最慳錢嘅食用方法，大家知唔知係乜嘢啊？嚇！大家知唔知啊？梗係睇住啲魚死嚇，嗰啲海鮮咧嗱，大家行去街市嗰啲即係游水魚檔咧，通常咧佢哋都會附帶咧係賣一啲啱啱死咗嘅東星斑，即係一斑類嘅。哇！嗰啲平好多啊！本來300蚊一條就變成200蚊，但係嗰啲因為啱啱死咧，就比我而家大家見到鏡頭呢個咧係呢個東星斑咧就更加鮮味嘅。OK， 咁所以咧大家可以試下呢個方法，慳少少錢，但係又可以食到好嘢啊！嗱，好啦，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要係先係同呢個東星斑咧就係戒咗佢先，咁啊咧每一刀咧大概係戒佢斜切啊，45度角，咁咧每一個咧大概2/3寸到啦。啊，啲肉好實淨啊！嗱，斜斜地切，咁可以嗰條魚咧。大概係2/3寸到啦，咁咧嗰條魚咧可以切，即係可以切戒到幾多戒就戒幾多戒，1、2、3、4、5、6、7、8戒啊 ，OK。咁啊個底啊唔使噶啦，個底由得佢，因為等陣間嗰個底咧，我哋就咁煎嘢落去嘅，呢個咧就擺面嘅 ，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整完啦嘛，跟住咧我哋就要做乜嘢咧？梗係要隨聲大法啦！大家記唔記得我嘅隨聲大法啦？首先就係要放啲鹽落去，嗱跟住反轉嚇。嗱呢個時間咧落多少少鹽都唔怕嘅，因為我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嚟隨聲嘅啫。OK， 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係落啲胡椒粉或者胡椒碎啦，好，跟住然之後咧就要落酒啦，嗱呢個步驟咧就唔係要係醃，記住啊！我哋只不過係隨聲嘅啫。嗱，跟住然之後就抹勻佢啦，跟住呢邊又係啦，抹勻佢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就喺個即係攞啲酒啊汁啊嗰啲咧，就喺個肚腔嗰度抹一抹佢啦。嗱，咁樣咧就可以呢條魚咧就有效隨聲噶啦。咁啊擺幾耐時間咧？5分鐘到嚇。咁嗱，呢個5分鐘時間之內咧，我哋就做其他嘢啦。咁我哋梗係要係洗冬菇啦，切冬菇啦。嗱，咁啊冬菇咧就盡量咧就揀大隻同埋腍一啲嗰啲。呢隻叫做好似叫做蓉啊，即係魚蓉個蓉咧，蓉菇啊嚇。咁咧就係佢比較上係腍身啲嘅。嗱，而家咧我摸上手都好腍嘅。咁啊，盡量揀冬菇嘅時候咧，就揀大隻啲同腍啲，記住啊！跟住然之後切幼絲，嗱佢已經好腍啦。嗱咁啊，切好啦，一隻就夠噶啦，夠有突噶啦 ，OK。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要係揸乾水啦。嗱，揸乾水之後咧，我哋等間要蒸嘅 ，OK。咁啊蒸嘅時候咧，我哋要同佢入味啦。入味咧就俾幾條葱俾佢。嗱，咁啊擺一邊。跟住然之後咧，
嗱，我呢個真係古法嚟嘅，就唔係酒精片㗎嚇，因為咧係多比其他嘅古法嘅蒸法咧係多咗一個工序嘅，係乜嘢咧？我零零舍舍咧，我要蒸呢個係冬菇嘅。咁啊，本身大家都知啦，蒸魚我哋唔可以蒸太耐㗎嘛，大家話係咪啊？咁但係咧，冬菇咧，你蒸嗰幾分鐘咧就冇可能腍嘅 ，OK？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需要乜嘢咧？我哋就需要預先咧就蒸咗啲冬菇佢嗱，咁啊擺啲薑片啦，擺啲葱啦。好嗱，呢個而家鐘響咧就係嗰啲咩啊？嗰啲火腿咧浸好啦嗱。OK， 咁啊擺咁樣攞啲薑片，攞啲葱陣間攞嚟蒸嘅擺埋嗰啲冬菇片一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就輪到呢個係咩咯？輪到呢個係金華火腿咯。嗱咁樣金華火腿咧本身咧點解要浸咧？因為佢好鹹嘅。OK。咁啊，跟住然之後索乾啲水佢啦，就唔好隨便揸佢啦。我先頭其實做咗個錯誤嘅示範啊，錯誤嘅動作啊，因為咧咁樣揸佢嗰啲火腿片咧就會係散噶啦。OK， 因為金華火腿唔同話西鬼佬嗰啲即係整好咗嗰啲火腿啊。咁嗱，索乾佢先啦。OK， 好啦，嗱索乾咗之後咧。索乾佢之後咧，跟住然之後嗱，我哋加少少嘢落去啊！大家等等啊，咁我擺翻好佢，擺翻正佢咯。好嗱，呢個火腿咧，我哋都要蒸嘅。咁但係蒸之前咧，我哋要加啲嘢落去。呢啲係咩嚟㗎？蜜糖。好食嘅嘢咧，就係工序咧有少少煩嘅。嗱，咁咧蜜糖咧就唔好放太多啊！我唔知道大家咧知唔知道有樣菜式咧叫蜜讚呢個火腿，就類似我咁嘅做法啦。咁本身咧嗰個即係金華火腿咧就係好鹹嘅。OK， 咁我而家咧就加咗呢個蜜糖落去咧，咁跟住之後再蒸佢咧。咁咧，佢就唔會咁鹹噶啦，而且有種係甘甜嘅咁嘅感覺。OK， 嗱咁啊，嗱冬菇切絲加薑葱擺埋一齊，等間落去蒸。跟住然之後呢個咧金華火腿咁啊浸咗佢之後咧，跟住然之後加少少蜜糖落去蒸，蒸完佢先至擺落嚿即係嗰啲魚嗰度。OK。好啦，嗱咁我介紹下，咁咧金華火腿以前咧，我哋咧就係現成咧逐塊火腿切出嚟噶嘛，但係而家現代就唔會啦。大家睇到嘅，我買呢個金華火腿咧，佢已經包裝好噶啦，真空包裝嘅，我啱啱先開嘅啫。OK， 咁咧唔用嘅時候咧就擺落去急凍，咁咧就可以保持得耐啲，擺成年都唔怕嘅。OK， 好冇？嗱咁啊，基本上。咁啊，嗰個介紹完畢啦。嗱，呢個魚咧又差唔多咯喎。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攞去洗啦。嗱，咁啊，記住啊，我哋攞鹽、攞酒、攞胡椒咧，係去洗嗰條魚嘅啫，就唔係咧攞嚟醃到佢入味嘅。咁所以個時間唔可以拖得太長，5分鐘到好啦或者甚至無咧，你覺得自己已經清洗乾淨咧，即刻清洗翻佢都仲得嘅。咁呢個過程咧係點解要咁做咧？我哋咧就係要盡量咧就係要係除咗佢個即係魚身表面嘅二線菌啊。咁我已經大凡我整海鮮咧，我都同大家即係之前都已經好詳細介紹過點解會有魚腥啦。大家要記住呢個魚腥味咧，唔代表係佢嘅鮮味。OK， 好多人咧就混淆咗以為咧咁多工序洗走晒佢啲鮮味乜啦。咁其實咧，大佬大家知唔知咧？大凡係生物死咗之後，好容易惹到好多細菌㗎，尤其是天時暑熱嘅時候。OK， 嗱咁啊，大家見到嘅我咧就係咁。即係抹佢啦，咁同埋咧就塞啲紙入去個肚腔
個頭入邊咧索乾佢。嗱呢一個咁樣點解要索到佢咁乾咧？其實亦都係令到佢咧減少二線菌嘅其中一個方法嚟嘅。因為咧水咧係好容易咧濕氣咧好容易滋生細菌嘅。OK 咁所以咧呢啲咁嘅功夫同埋呢啲咁嘅即係呢啲咁嘅廚子咧嘅浪費係少不免嘅。嗱咁咧我哋盡量咧就抹乾佢，咁樣就可以減少嗰個二線菌啊對於嗰個即係呢個屍體嘅影響OK 對唔住我唔應該講嗰個詞嘅咁減少佢嘅影響咧，咁自然我哋食嘅時候就係啖啖都係魚佢應有嘅鮮味我哋而家呢個動作咧唔係要整走嗰啲鮮味，係整走嗰啲臭味啫。OK 同埋腥味啫。記住咁如果跟住我呢個方法做嘅朋友仔，應該就領略到我講嘢嘅意義啦。咁有質疑嘅朋友仔唔緊要，跟一次做。如果唔好食嘅話，你可以以後都唔使睇我啦。OK 好嗱，咁乾淨晒咯喎咁我就擺埋一邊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準備定咧就係呢個薑片，就等陣間用嘅，我嚟蒸魚用嘅咁嗱，因為古法咧我哋為咗設計嗰個即係外形好睇啲咧，我哋就唔係切絲啦，就係切片。等陣間咧就夾住嗰啲冬菇同埋嗰啲夾住呢個冬菇咧，同埋呢個係火腿咧，就一齊擺落去咧嗰啲魚身嗰度。OK， 咁切幾片啦唔使切太厚嘅。跟住然之後拍齊佢嗱，咁先開邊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打個10字就得噶啦。嗱咁咧，等陣間咧就一片火腿、一條冬菇絲、一塊薑片咁樣夾落條魚嗰度。OK， 好嗱，咁前期功夫完成，跟住然之後咧，後期功夫咧，我等陣間咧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啦。OK，咁唔講咁多啦，咁再嗱，為免大家有啲誤會，咁我攤開晒啲材料咯。嗱，就係呢度咁多嘢啦。OK， 好冇咁等陣間見啦。好啦，嗱咁咧就先頭就同大家簡介咗點樣洗魚點樣去除腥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要預先咧就要同嗰啲材料咧就蒸一蒸佢先如果唔係咧，嗰啲火腿咧就會好鹹噶啦，嗰啲冬菇咧就唔夠腍嘅咁變咗咧就最後尾變成咧就係四不像等等先。好嗱，咁我而家又出動呢個法寶啦，蒸兩樣嘢。嗱，咁先擺咗啲火腿喺底，跟住再擺晾多個飯架再擺呢個冬菇喺面。咁蒸佢幾耐咧？就蒸佢10分鐘OK， 10分鐘。咁咧嗱，我咁樣做嘅目的咧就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就係可以嗱，先頭大家都見到我啲火腿係咪加咗蜜糖落去咁咧就令到啲火腿咧可以腍啲啦，同埋咧就可以入味咧有少少甜嘅感覺啦。咁另外咧啲冬菇咧亦都可以令到佢腍啦，同埋咧係因為我又放咗薑葱落去咧，佢都會預先咧接受咗薑葱嘅味咧，陣間攞落去蒸魚咧就非常之美味噶啦。OK， 嗱。咁蒸好咗之後，我就唔俾大家睇噶啦。陣間咧，我直接咧就排埋，即係排上嗰條魚嗰度。點樣排開始蒸我再同大家分享。OK， 咁唔阻大家時間陣間見。嗱，好啦，大家咁咧，我就已經係蒸好咗嗱，俾大家睇下蒸好咗嗰啲火腿啦。嗱，大家見到我係剪幼咗喎，因為我先頭唔記得同大家去分享下，因為咧佢嗰啲位咧就會比較上係即係窄少少啦，咁所以就要切絲啦。嗱，咁蒸好咗嘅冬菇就係咁樣嘅。咁咧冬菇咧我哋用喺海鮮嘅時候咧其實咧最主要咧我哋就係要食佢嘅清甜OK， 嗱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嗱我哋咧就我先頭咪戒開咗嘅，跟住然之後咧，我哋戒開咗之後咧，我哋就塞嗰啲
金華火腿落去啦，跟住然之後就塞一片薑片啦，咁每一度啦。點解我先頭咧斜斜地切就咁解啦？因為咧佢好自然咧，佢就會咧係夾住嗰啲即係夾住嗰啲材料嘅咁所以我哋咧就要斜斜地切就唔好咁我一塞過去係咪塞得好整齊啊？咁當然如果個魚肉越厚嘅話咧，我就塞得越靚 ，OK？ 咁為咗方便起見咧，我就用手啦，就大家唔好介意啊。咁塞咗啲薑落去啦喎，跟住然之後咧就塞呢個金華火腿落去咯喎。咁呢個金華火腿我都試過味㗎啦，咁絕對唔鹹嘅，但係好香口嘅咁先頭大家都見到咧，我係落嗰啲咩落去啊？落嗰啲蜜糖OK， 記住落少少蜜糖落去蒸嗰啲金華火腿咧，係可以令到佢咧更加甜嘅。咁為咗方便咧，即係要塞落去啦，咁所以咧我就要用呢個手咁大家見到我塞得好密實嘅係咪？咁點解咧？金華火腿我哋要切絲就咁解啦，咁咧就方便我哋塞落去。我慢慢啦，大家就唔好介意呢啲咧，就真係手工嚟嘅。大家見到喺酒樓食咁靚仔，點解啊？人哋即係喺背後做咗好多嘢㗎。OK， 好啦，咁塞齊啦喎。每一個段落咧，我哋都要塞嘅 ，OK。好，我而家咧就換一換隻碟先，等我一陣哎呀，咁咧呢啲咧剩翻低嗰啲啦，金華火腿咧就鋪喺底啦 ，OK。咁等陣間咧，佢會繼續出味嘅。咁剩翻嗰啲汁咧就唔好要啦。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就鋪呢個冬菇啦。等陣啦，我揀一揀翻嗰啲薑片嗰啲葱出嚟先。好咁大條嗰啲啦就墊喺底啦，咁細條嗰啲咧，等陣間咧我就攝落嗰條魚嗰度咁剩翻低嗰啲薑片咧一樣啦，墊喺底啦。咁呢啲咧等陣間咧我哋係可以食得翻嘅咁所以咧就唔使理佢噶啦。大家如果有跟住我做開嗰個即係做開嗰個處理魚嘅程序嘅話咧，大家都知道咧，我咁樣處理完之後咧，嗰條魚咧，嗰啲魚汁咧係可以用得翻嘅。OK， 好咁啦，跟然之後咧，我先頭嗰度咁繼續啦每一條就即係每一度咧嗰個間隔咧，我就搭條冬菇絲落去啦。咁由於咧我哋要咁樣做所以我哋要揀嗰個冬菇嘅時候咧，就唔好揀啲太過硬㗎。咁其實咧你就唔需要咧太過即係緊張嘅，你只需要去到現場咧，去到糧油鋪、海味鋪，你同個豉油婆講同啲店員講，你話喂，我想要啲腍啲嘅冬菇我嚟蒸嘅，咁咧佢就識得賣俾你㗎啦。咁唔貴嘅，140蚊到嘅啫1斤講緊。OK 咁完咗咯喎，係咪啊？係咪好簡單咁我剩翻低嗰啲冬菇絲咧，我就擺埋落個面嗰度即係擺埋落個底嗰度啦。OK， 咁基本上成條魚咁就完成啦。咁呢個咧就半製成品嚟嘅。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開機啦
即係開機唔係開火蒸魚係開鬼機咩？好嗱，咁咧我等陣間咧落去蒸嘅時候咧，就我再開機啊！咁啊，大家等等啦 ，OK？咁啊唔阻大家啦嚇。好啦嗱，大家咁啊水滾啦喎，而家咧就落去蒸魚啦啊！咁啊嗱，好嚟到呢個部分咧，就已經進入大直路啊，就非常之簡單嘅 ，OK？咁就唔需要係即係太過去理佢噶啦。咁啊嗱，放咗落去之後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簡單計時就得噶啦。幾耐咧？因為佢得10兩到嘅啫，所以咧我哋8分鐘足夠啦嚇。嗱，咁咧好多人咧就成日問啦，就話喂蒸魚應該要用幾耐時間㗎？咁嗱，而家我清楚咧，再重複一次，就係用佢嘅重量斷兩計，就乘以0.8就一定錯不了嘅，即係蒸海鮮嚟計啊！如果部分嘅貝類咧可以去到0.7、0.6都 OK 嘅，咁啊視乎佢肉身厚啦，視乎個重量啦。咁咧嗱，譬如話我而家一條魚，我呢個10兩係咪？咁乘以0.8咪就8分鐘咯，係咪好簡單嘅數學啊？如果我係16兩嘅話，就乘以0.8嘅話，咁啊648就13分鐘以內咯，2分鐘咯，就1斤以上嘅 ，OK 得唔得？咁另外咧，有啲魚厚身啲嘅咧，我哋可以加多幾十秒或者1分鐘俾佢。咁如果有啲魚係薄啲，譬如話你淺扁踢，譬如蒸嗰啲多寶魚嗰啲咧，咁你又可以係減輕翻啲時間喎。好啦，最後你驚住啲魚唔熟，現場睇佢邊度啊？睇佢隻眼珠。如果佢隻眼珠係突晒出嚟，即係嗰個白眼球變成一粒白色嘅波波嘅話咧，再爆咗出嚟嘅話咧，咁條魚你想佢唔熟都難，只有過熟嘅啫。如果見到咁就得唔得 ？OK 嗱，蒸魚真係好簡單嘅，記住啊，條 formula就係乜嘢啊？用個重量乘0.8，逐兩同佢計。OK， 咁而家呢條魚10兩嘅咪蒸佢8分鐘咯，嚇。咁如果係16兩，即係足1斤嘅，咁咪蒸佢11、2分鐘咯。OK， 得唔得？嚇，跟住然之後再睇下佢嗰個厚度。咁啊，譬如係蒸多寶魚嗰啲，因為佢薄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又可以酌量減低啲時間，就係咁簡單，蒸嘢就係咁簡單噶啦。OK， 得唔得？好啦，咁啊等間蒸好咗之後，再同大家分享個效果啊。嗱，好啦，大家咁啊鐘響啦喎，我睇下個結果先啦。咦，差唔多得咯喎。嗱，咁咧就佢嗰隻眼咧就仲爭少少，咁咧我就俾多1分鐘佢啊。好啦，嗱咁咧而家咧就已經係熄咗火啦嚇，又俾多咗1分鐘佢啊。咁睇下點先？咦 ，OK 啦，差唔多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可以放呢個葱絲上面啦。嗱，我咧就特別多嘅，哇，好勁啊，好勁啊！嗰個即係都係要開翻個抽氣扇啊！如果唔係咧，嗰啲蒸氣好勁啊！咁啊嗱。咁啊，擺上面啦。咁咧，嗱，我講過好多次嘅，因為咧我處理個特別嘅處理魚身嘅方法咧，所以咧我啲魚汁咧全部都可以攞得翻嚟用嘅。OK。嗱，咁我留翻少少咧，等間影相嘅時候嚇，大家睇下我放幾多葱落去，係啊。咁咧，嗱，等間咧我讚油嗰陣時，我再開機啊，咁啊再做一個總結，咁就完啦。好簡單㗎咋，呢個古法蒸魚啊！你只不過要花多10分鐘去蒸嗰啲火腿同埋蒸嗰啲即係嗰啲冬菇嘅啫。OK， 嗱好啦，大家咁咧就而家讚好熟油啦，我真係要熄咗個抽氣扇啊！咁咧嗱，而家咧我就讚熟油啦。OK， 咁咧就係直接讚熟嗰啲葱。咁嘅葱咧就最香嘅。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直接咧就係落呢個生抽啦。嗱，咁咧大家見到咧，我落生抽咧就會比較多嘅，因為咧
佢落去咧會係混和埋啲魚汁啦，OK。咁所以咧，其實咧實際上咧，佢嗰個鹹度咧就唔算多嘅，即係唔算話太過鹹嘅，OK。好，嗱，咁我而家咧就做個總結啦，嚇。咁啊，其實咧古法蒸呢個魚咧就好簡單嘅。咁嗱，古法蒸魚咧，其實就可以蒸石斑啦，蒸鱸魚啦，蒸呢個係淡水魚嚟講咧，就蒸呢個係桂花魚啦，或者即係叫決魚啦 ，OK 嚇。咁嗱，點解會有呢個所謂嘅古法蒸魚出嚟嘅咧？咁我先頭都已經講嗰個古仔啦。因為古時咧，我即係啲有錢人咧要食魚咧，其實都好艱難下嘅。咁於是乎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佢哋食到嘅魚咧好多都唔係新鮮魚嚟嘅，嚇。咁所以咧就發明咗有個叫做古法蒸魚。咁啊，古法蒸魚基本上一定係金華火腿同埋呢個係冬菇絲噶啦 ，OK。咁但係亦都會有人係會用肉絲嘅，其實個道理就差唔多嘅。不過咧就有嘅話就一定係用金華火腿，因為金華火腿咧佢嗰種鮮佢嗰種鹹香咧可以蓋過咗啲海鮮，即係啲肉啲魚類咧經過長途運輸嘅情況之下嗰種腥臭味嘅，得唔得 ？OK， 好啦，嗱咁啊呢個魚我哋要加呢個冬菇絲啊，加呢個金華火腿落去咧，咁所以咧。我哋就要係即係3樣嘢，其實就唔拉更嘅。大家都知道啦，冬菇梗係要燜到個腍先好食噶啦，係咪啊？金華火腿咧，如果你唔處理過佢咧，佢就好鹹嘅。咁所以咧，呢個古法蒸魚其實個精華所在咧，就係乜嘢啊？就係處理嗰個金華火腿同埋冬菇啦。OK。咁咧金華火腿就冇得揀嘅，咁啊梗係有個名俾你叫，梗係只有金華火腿一樣啦。咁大家先頭我都俾大家睇到咧，就係而家多數都係獨立包裝噶啦。咁所以咧，大家唔需要擔心話，哎呀，我會唔會買多咗啊咁樣。咁嗱，而家咧我俾大家睇下嗱，呢個金華火腿即係呢個獨立包裝，佢獨立開2嚿嘅。咁咧嗱，呢個咧我今一次用完咧，我就會用保鮮紙包住佢咧，就保鮮袋包住佢咧，就擺冰格咁咧。擺成年都唔怕嘅 ，OK。要用嗰陣時就攞翻出嚟用啦。好啦，咁咧冬菇絲嗰方面咧，咁啊基本上就係攞呢個溫水咧浸泡佢1個鐘頭就乜都得噶啦，就唔使話隔夜整嘅。記住，不過要記住咧，我哋買冬菇嘅時候要同老闆娘講，即係同啲員工講咧，就話我要腍啲嘅冬菇，大隻啲嘅冬菇 ，OK 得唔得？咁咧其實咧。可以咁講咧，古法蒸魚用嘅冬菇唔係最上等嘅冬菇嚟嘅，最緊要佢要夠腍夠大，即係可以切到絲，咁樣就 OK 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要處理嗰個金華火腿同埋呢個冬菇絲咯喎，我哋可以同步處理。大家睇唔睇到我哋用咗2個飯格啊？用咗2個餸格係咪啊？一大一細係咪啊？啱啱好嘅，咁樣冧上去，咁我咪唔使嘥咁多時間咯，係咪啊？好啦，金華火腿蒸之前咧，我哋要切片啦，切絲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要加少少蜜糖落去蒸，咁咧嗰啲金華火腿就唔會有咁鹹噶啦。咁當然啦，嗱先頭我講漏咗嘅，金華火腿都要浸，咁可以同埋冬菇一齊浸都得。OK，咁啊可以互相影響嗰種味道，冇問題嘅，因為等我哋都要結合埋一齊噶嘛，係咪啊？好啦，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就蒸呢個10分鐘。冬菇咧，除咗切絲之外，仲要加薑同埋加葱落去。等佢入味就唔好咁寡味，可以提升到咧冬菇嘅清香嘅。OK， 好啦，蒸完10分鐘之後，咁就攝落去已經係呢個係片開咗，即係片開咗呢個一間間嘅魚身入邊就攝落去，咁樣咧嗰啲火腿味、火腿汁同埋冬菇汁咧就會流咗入去個魚身入邊，咁樣呢條魚咧食落去咧。就可以係好清新㗎啦，就唔會有嗰種腥臭味嘅。同埋咧，因為我加咗冬菇同嘅清新啦，同埋金華火腿嘅鹹香啦，咁呢碟餸咧就好惹味嘅，得唔得？好啦，咁呢碟餸咧，其實個特別之處就其實就係加咗啲金華火腿同冬菇嘅啫。咁咧就同呢個一般嘅蒸魚法係冇分別嘅。
嚇。咁但係大家要注意喎，嗱，我先頭咧我就講漏咗嘅，咁我舊嘅朋友仔應該都識㗎啦，我唔講佢都識嘅。咁但係新嘅朋友仔咧，可能唔知就係我個隨聲大法嚇。咁我就唔多即係唔再去詳述到底點解啦。反正就同細菌有關，只係提醒大家一件事嘅啫。洗魚要乾淨嚇，大家要記住嗰種腥臭係唔等於佢魚本身嗰種鮮味嘅，係兩件事嚟嘅。OK， 咁經過我先頭咧咁繁複嘅清洗魚身啦，包括埋沖水啦，包括埋係加鹽、加胡椒、加酒啦，省完之後咧，咁我哋清理晒個魚身咧，佢就一啲腥味都冇噶啦嚇。OK， 咁咧而家我哋先至可以食到咁清新嘅呢個係古法蒸魚或者係清蒸魚。OK， 得唔得？嗱咁咧基本上咧就係咁多啦。不過咧，我仲想咧就喺大家面前試一試。不過試味咧，我唔係因為要抌時間，我亦都唔係賣花讚花香，係因為我試味咧，我先至知道而家呢條魚成唔成功嘅。不過喺之前咧，我先影咗相先。如果唔係拆咗出嚟就好核突啊嘛，係咪啊？大家等我一陣啊！嗱好啦，影完靚相啦，最緊要試味呢一環。我試咗之後咧，我就知道我呢一碟魚咁樣有冇出錯啦？嗱咁啊，嗱大家睇下嚇，拆骨出嚟啲肉咧好晶瑩㗎，即係東星斑就有呢個好處啊，但係佢好貴。如果係新鮮嘅話，哇啲肉，冇錯啦，就係呢種味道啦。嗱，而家我食落去咧係同新鮮湯嘅游水嘅呢個係東星斑咧嗰個肉味係冇分別嘅。嗱，大家係人都知道咧，除咗老鼠斑之外，東星斑咧就算係次一級嘅石斑，即係已經係最好味㗎啦。咁但係就算佢次一級咧都好貴啊！一條游水咁大條咧要200幾蚊嘅，但係我而家咧70蚊就買到啦，冰鮮嘅。咁當然大家話喂你70蚊梗係啦，因為點解啊？因為死得耐啊嘛。咁其實大家咧亦都我可以同大家講一個方法咧，就係你咧就去街市唔好咧一行落去咧就即刻買，你睇定咗個目標睇定咗個檔，跟住然之後咧佢咧一死，跟住佢就掟即係游水咧個水池一撈起咗落去隔離冰鮮嗰度咧就可以至少平1/3嘅，因為啱啱死啊嘛。OK， 嗱咁咧就可以慳翻啲錢。咁而我今晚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古法星石斑咧，即係古法蒸呢個東星斑咧，最主要嘅目的就係為咗同大家慳錢，但係大家慳錢之餘又可以食翻東星斑佢本來應該有嘅味道。嗱，大家咪先頭見到我係咪係咁喺度攞水沖啊？跟住又攞酒葉啊，跟住又攞鹽葉啊，係咪啊？攞胡椒葉係咪啊？有啲咧，即係我唔敢講話佢係食古不化，即係有啲堅持啦佢就覺得咁樣洗魚咧就唔係路嘅會洗走晒嗰啲鮮味嘅，唔係，因為點解咧？你水沖佢表面，你點可能會洗走晒嗰啲鮮味咧？你都唔係洗走嗰啲肉，係咪啊？除非你剁佢溶之後咧，再攞水浸，咁啊，梗係乜魚味都冇晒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好似我先頭咁啦。嗱，點解先頭我要試味咧？我就要 confirm， 我要確定我今晚蒸呢條魚 O 唔 OK， 得唔得？照我呢個方法得唔得？咁啊，大家都知道嘅，我係有碗話碗，有碟話碟嘅，就我唔希望大家睇完我呢條片整出嚟嘅係唔係我應該要有嘅味道，唔係我要求嘅味道 ，OK 得唔得？咁所以我先咁長氣，明唔明白？記住我哋清洗呢個海鮮咧，其實係需要時間同埋需要技巧嘅，而唔係話一句話要保持個鮮味，於是乎咧就以一個最少嘅一個最低限度嘅一個方式咧去清洗佢，咁樣其實係唔衞生嘅。咁同埋咧，我再強調一次，之所以有魚腥味咧，係因為有二線菌嘅存在，而呢啲二線菌咧喺魚身嚟講咧，冰鮮魚嚟講咧，就會產生呢個腥臭味。你唔好以為魚未死嘅魚就冇二線菌啊！好似我哋人類咁樣，我哋在生嘅時候，我哋嘅格德仔嗰陣味點解咁大陣味啊？就係因為有二線菌。而我一直強調洗魚嘅方式、洗魚嘅方法就係要清除個二線菌。而我呢個方法咧，
就係傳統順德人處理魚嘅其中一個絕技嚟嘅。所以點解順德人食淡水魚都可以食魚生，就係因為佢識得咁整。OK， 得唔得啊？咁啊嗱，長氣咗少少，但係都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因為就嚟中秋啦，所以大家咧會見到我特別多咧嗰啲宴會菜式嘅，即係見得下人嗰啲啦。咁我希望可以幫到大家有個新靈感啦，好唔好啊？咁啊唔阻大家啦，多謝大家收看。哇！呢條魚真係好清甜，唔係講笑。好啦，係咁啦，拜拜，多謝。